主啊，我哋嘅困惑好似浪潮咁襲嚟，點解罪惡睇嚟好似贏咗？你公義嘅審判仿佛遲延隱藏。面對不公同埋苦難，我哋心入邊充滿不解同埋無力。求你使我哋堅信，你嘅時間從不誤事，你嘅道路高過我哋嘅道路。喺呢個似乎沉寂嘅等候入邊，求你保守我哋嘅心懷意念，賜下忍耐同埋確據，讓我哋學習喺信心入邊仰望你永恆不變嘅應許。禱告係